咁就示範整個韭黃嘅鱔糊嘅喎。咁材料咧就有黃鱔啦，2大條嘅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嗰個木魚嘅絲，咁就浸咗2-3個鐘㗎啦。咁呢個就叫做黃耳貝嘅。咁佢現成已經係一條條一絲絲咁㗎啦。咁依家就浸到漲咗。咁呢個就豬肉啦，咁就切咗絲，咁就落咗啲黑砂糖同埋落咗啲蠔油落去醃味嘅。咁呢個韭黃啦，咁大概半斤嘅，咁就要揀起啲變腍咗嗰啲啦。咁就有葱啦，同埋一陣用埋即係蒜頭剁碎嘅。咁依家就煲咗個水咧，就滾咗㗎啦。咁咧就倒落去嗰個黃鱔嗰度。咁咧就係淥佢啲潺出嚟。咁咧就佢有一陣潺嘅，咁浸一浸熱水之後咧，就可以用啲刀咁樣刮甩佢㗎啦。咁整乾淨之後咧，咁啊再切開一條條，即係呢啲潺，咁一陣就揾刀刮咗佢，咁再切一條條，一陣再睇啊。咁咧就開始啦，咁就啲材料咧咁都整好晒㗎啦。咁啲黃鱔啦切咗絲啦，咁就啲蒜蓉都已經切咗㗎啦。咁嗰個黃鱔都幾難切㗎喎，咁把刀要利啲先得咯，係啦。咁就好啦，加啲油落去。咁可以準備2隻鑊啦，咁一隻鑊就係一路煮㗎啦，咁一隻鑊就係可以攞啲材料爆香佢咯，因為始終啲次序都唔係一樣，咁就咁個木魚絲咧就要多啲咁就加啲水煮腍佢先。咁另一邊咧，我就加咗啲油㗎啦。咁呢個木耳絲就冚翻蓋，等佢煮下嘅呢個。爆香啲蒜頭。咁一陣再睇啊！咁嗰啲豬肉絲咧，咁都揼埋落去個蒜蓉度一齊煮緊㗎啦。
豬肉絲咧都已經爆到熟咗啦，咁就可以加埋落到木耳嗰度啦。咁嗰個黃鱔都係咁擺埋落去，再炒下佢。再加多少少油落去烚鮮佢。咁咧個鱔糊咧要多啲汁先好味㗎喎，咁我就加返1碗雞湯落去。咁樣啦，咁一陣再加埋啲黃鱔落去，一陣再睇。咁嗰啲黃鱔咧都已經炒好咗㗎啦，咁就可以擺埋落去嗰啲雲耳個煲嗰邊一齊煮啦。咁就有得佢慢慢火煮返大概10分鐘咁，先至再加啲韭黃同葱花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加老抽咯。咁但係我就落咗蠔油啦，咁同埋黑砂糖，咁我覺得都夠㗎啦。咁就唔一定話要咁深色咯。咁就調味料可以自己決定要用啲乜嘢啦。咁就一陣再睇啊。咁加埋啲葱花落去，冚一冚蓋煮一陣。咁呢個鱔糊咧就完成咗㗎啦喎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